今日2026年3月13日黑色星期五，但係而家晚上都係6點半左右咧，個天仲未好黑，咁嘅話咧，目前咧黑貓都見唔到一隻，即係意思唔係好黑啦，係嘛？我今晚咧喺呢度開工，通常嚟講咧，我都早15分鐘到埗啊，我就比較上咧早到遲走嗰種人嚟嘅，啲冇所謂啦。有人請我做嘢，我都已經好滿意啦。咁啊，通常嚟講都要有敬業樂業嘅精神㗎。而家對面嗰啲竹棚嘅話咧，佢都唔能夠鋪啲防火網，因為暫時仲未搞好。黃福苑嗰度火災嘅關係咧，所以啲防火網咧要合格先可以鋪上去嘅嗰啲，要做咗阻燃啊嗰啲。咁麥當勞個招牌雖然就喺呢度喎，其實咧麥當勞咧真正麥當勞咧就喺嗰度嗰個位置嘅。咁啊，我覺得麥當勞係非常之大方啦，俾呢啲無論路人啊、遊客啊都喺嗰度通宵坐或者通宵瞓覺，借廁所用，好多唔係噶嘛。香港好多人都過嚟嚟㗎，有啲好似九記清湯腩咁樣，我記得10年前嘅話咧，佢已經喺張玻璃嗰度咧就寫住借廁所用咧就收30蚊，咁好有可能佢即係好有錢使啦。嗰間咁嘅九記清湯腩就喺呢個砵蘭街、界限街中間嗰邊嘅，咁佢好快就結束咗啦。或者佢呢啲都係因果報應啦，係嘛？呢個世界唔使出家人㗎嘛，正常嘅人都要幫別人家啦。如果人哋問你借洗手間，你可以唔借，但你又唔需要貼張紙出嚟話要收人30蚊啦。嗰時係15年前啦，大概都係。仲有一間咧，亦都係佢就係賣嗰啲四川麻辣湯啊，咁嗰啲咁嘅嘢，佢喺門口寫住咧借廁所用嘅收50蚊。咁但係嚟講咧，佢做到年齡都唔夠啊，已經結束咗啦。我發覺咧，如果你喺門口寫啲咁嘅嘢喺度嘅話咧，好似好不近人情。而家我呢個咁嘅人嘅話咧，就唔幫襯嘅。例如而家喺呢個汝州街有間叫做咩南昌餐廳啊、紅葉餐廳，我喺門口都寫住緊借廁所用我收20蚊。咁我通常都唔會去借嘅，但係你計我就唔會盡量唔幫襯咯，除非真係我都跳舞啦，係咪？我唔贊成人哋寫啲咁嘅詞出嚟咁恰我咯，真係冇必要啊嘛，係嘛？咁亦都有啲人係咁嘅，佢可能好識講大話嘅，又話廁所壞咗要去後巷嗰度，咁係一件事。但係你門口貼張紙喺度咧，寫啲咁嘅嘢又更唔好。仲有咧，佢哋有好多香港人嘅話咧，寫啲咁嘅嘢，好多時人哋國內啲遊客嘅人生路不熟嘅話，真係急起上嚟都唔點算啊嘛！我喺呢度對嗱，我而家呢度喺張大海度開工啊，有一次有3個人，可能係護士嚟㗎，嗰個細路急到不得了，我呢度有冇洗手間喎？我話你隔離麥當勞咧，麥當勞我洗廁所唔用得喎，於是我就識做啦，即刻打開呢個後巷門，但我前面影住呢個後巷門咧，佢嗰度咧就有個3D個男細路，你唔使驚，啲蚊咧唔會咬呢個小細細嘅，咁嘅話唯有俾佢去嗰度咯。當時晚上都黑麻麻嘅，就喺呢度出現咯。